冇，老師我過咗啦。哦，有隻蛋喺度，好多蛋啊！成兜蛋喺度啊！哇，我真係完全見唔到啊！邊個揾到㗎？佢話佢睇到啲蛋，我望下嗰啲蛋，居然成隻嘢喺度炸晒馬。我淨係見到啲石。我就睇到蛋咋，我知道咁多蛋係蛇蛋還是咩蛋？我蛇蛋又冇咁細啊！佢炸晒馬保護啲蛋啊！係啊，有佢啦，冇搞。冇，佢冇剎車。係啊，係啊，佢保護因為睇到啲蛋，咁我咪望下啲蛋。但係佢條尾已經成條尾捲起咗咧，戰鬥狀態嘅。係啊，佢就係炸晒馬咯，都話佢。咁正常嘅。佢又唔追翻個頭落去喎。老師，對面嗰度係邊度嚟㗎？好似有間廟。係啊。哦。睇佢野生動物下邊，我哋睇翻啲味。見到啲青喺度賣緊蛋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哇！幾攞力嘅紅蛋啊！因為一路撥啲蛋，撥啲泥啊，就空翻啲蛋。係呢個香港地理雜誌。係啊，去咗空翻啲蛋啊！不過而家好嗱，一路撥緊啲泥啊！而家起碼27、8度。係啊，嗱佢撥落去。佢飛上嚟咬我。睇下泥就撈落嚟，啲蛋啊，啲蛋呢度啦，或者啲蛋啊，好啦，嗱，塞個頭落去啦。哇！佢係咁用嘅嘢，係啦。都搞掂，拍咗分幾鐘，咁就100幾咩？你陰公，淨係拍佢整啲蛋嗰嚟拍。哇！佢都遮咗一半嗰啲蛋都。